在林角今日食好嘢啊 ！YMCA 講情食餐好啲嘅，我哋睇海鮮啦，回本位啊嘛，手掌大少少咧。嗰個泰國主題而家點都會整少少特色少少啩。泰式主題啊，青木瓜粉絲沙律、海鮮沙律咧，魚乾西瓜沙律、泰式奶茶蛋糕。香蘭戚風蛋糕、榴蓮芝士蛋糕，嗱，我嘅最愛啊，肥蝦太有禮啊！珍珠奶茶布丁，呢個特別嘅香茅焦糖，泰式海南雞、花東牛、檳榔葉蝦肉咖喱、泰式酸辣豬手，好食；泰式燒麻草啊！豬肉串超好食，哇！三文咖喱羊肉，羊肉喎，咦，火山排骨啊，主打，太好味啊！會燒得靚㗎，等佢切埋再影。地道泰式粉配料，檳榔葉，泰國米芝蓮餐廳頂廚啊示範。嗰種辣嘅，佢係即刻用一啲新鮮嘅香料去煮嘅，咁陣間就可以試下嘅咁多位。第二個咧就會整個黃咖喱蝦啦，大廚啲作品啦。好啊，唔該晒你喎，太大廚啊，真係太真味啦！黃咖喱醬撈麵。今次火拍在林角嘅廚師團隊開始呢個夏日泰式美味米芝蓮級數嘅食物。母親節，咁應該喺網上呢會有更多嘅優惠咯。在林角啊，時間。大家好啊，我係肥蝦，今次喺在林角尖沙咀 YMCA， 今次佢係同一間泰國米芝蓮餐廳聯成嘅夏日米芝蓮嘅美味啊！有機會同大家網友分享都係開心嘅。出嚟尖沙咀食飯，喺尖東站尖沙咀站 G 出口出嚟食好嘢啊！轉過嚟右手邊半島中間道。就係嚟呢一度 YMCA 在林角啊，食好嘢啊！網友推介過嚟試下，自助開心，一次半次食好啲都冇計較啦。向呢個位置入去 YMCA 嗱，而家就係去4樓在林角，好入到嚟一條大直路啊，舒服。呢個前台位。好易認啊！一見到呢一個行過嚟就係 lift 口呢個位置。在林角 YMCA 泰超自助晚餐，另外呢張母親節，咁應該喺網上呢會有更多嘅優惠咯。在林角啊，時間嚟咗啦，入咗餐廳，一入到嚟梗係睇海鮮啦，回本位啊嘛，係咪先？都係我肥蝦嘅好介紹啦。波籠記得食橙色嘅膏，香甜美味，琵琶蝦基本嘢啊！小龍蝦，今日係泰國 feel 咁啊，又睇下少少特色嘢啦。以前嚟食過一次㗎，呢隻好好食嘅，呢隻做得唔錯。咁如果係泰國主題，而家點都會整少少特色少少啩，醃洋葱仔啊！都係睇下啲芝士咧，中意食芝士，大家望下，高級都係主打。好。
記得試下啲乾醬啊！泰式主題啊，青木瓜粉絲沙律。呢個海鮮沙律咧有芋片啊，跟西瓜沙律。泰式免治豬肉，記得食呢個乾醬。泰式焦糖蛋糕啊，係奶茶喎，班蘭戚風蛋糕啊，榴蓮芝士蛋糕嗱，我嘅最愛啊，肥蝦荔枝朱古力慕斯啊，太有禮啊！汁西米、珍珠奶茶布丁。香茅焦糖燉蛋嗱，呢個係特別嘅香茅焦糖，椰子果凍。今次泰式主題啊，有特色啊，心太軟啊，有特色。記得食榴蓮味啊，番蘭椰汁糕啊，小吃啊。泰式海南雞，至緊要有 sauce 啊嘛，係咪先？東牛肉、花東牛肉、豬手，呢個有啲特別，檳榔葉啊，蝦葉咖喱，檳榔肉、豬手、冬陰蒸蛋。泰式炒點蒸得出嚟啊！泰式炒菜、泰式燒盲草啊！我估係辣豬肉沙爹、黃金炒海鮮、馬三文咖喱羊肉，羊肉喎！呢啲特別即係土產嘢真係地道 feel 啊！羊肉啊！火山排骨啊，主打。太軟殼蟹啊，太好味啊 ！sauce 會燒得靚㗎，等佢切埋再影。嗱，地道嘅泰式粉啊，淥下淥下。泰式魚蛋，哇！睇見都已經檳榔葉、粉、油麵、米粉、粉絲粒粒啊！基煮包都係主打啦，做咗好耐都有啲水準嘅。華北酸薑青瓜，呢啲係停唔到嘴啊！壽司，哇！今日有 live band 啊，太真實啊！只限2天，去啱啱原來開始食蝦咁大嘅生果，唔算有咩泰式特別。呢度係另一邊嘅太象真啊！佢都好保鮮啊，全部揾冰冚住啲大蝦。而家泰式嘅師傅當場處理啊，好邊都係一個名店嚟㗎，亂食。
廚咧就會做3道菜啦。咁第一道咧會係一個泰式嘅酸辣豬手啦，同我哋一般喺香港飲到嘅東江風都唔同。佢就冇嗰種辣嘅，佢係即刻用一啲新鮮嘅香料去煮嘅。第二個咧就會整個黃咖喱蝦啦，黃咖喱嘅麵，就唔係一般嘅湯麵，係一個撈麵。太滋味啊！呢個係黃薑咧，係新鮮嘅黃薑去滾翻你個味出嚟啦，同埋香茅啦，香茅、乾葱，又放個豬手。但係乾葱咧就會早啲落，等佢出味。一啲軟埋青檸葉啊、青檸汁啊、辣椒就會遲少少落啦。辣椒、青檸葉。而家整咖喱魚，佢哋用比目魚啊做材料。啲成品係好香嘅。我太子做完，我哋即刻攞嚟食啊，試味啊！連隻杯仔都襯翻㗎，配鹹檸檬配忌廉汽水，俾我哋試嘅。咁嚟呢度食有咩好處咧？就係睇到個夜景啊嘛！而家我哋上到嚟咧，坐咗一陣，一陣間咧，我就影埋佢嘅夜景俾大家。中式嘅就蓮藕湯，西式就係木瓜甘筍忌廉湯，奶茶咖啡、檸茶，現做現製啊！我都驚係辣啦，每樣都係1嚿2嚿試下咁。蟹肉、蛋、賓龍葉蝦、魚、軟殼蟹。海南雞、巴東牛肉，正話跳 ballroom dancing 拉丁啊，燒到啱啱好。今日呢件牛扒相當之好啊，燒得啱啱好啊，個主打嘅 sauce 嘅其中一種，你睇下靚到啊，都唔知點講好啊！我哋中意食牛肉嘅人就真係冇辦法啦。佢今日啲牛肉燒得好咧，我而家第3轉翻兜㗎啦，同埋佢啲軟殼蟹炸得好好食，都係值得一試嘅。佢鬆脆唔油膩咯，咁呢個最重點咯。嗱，攞咗啲好嘢翻嚟啦，阿肥蝦咧真係冇食錯㗎，乾醬係唔同啲嘅。呢個乾醬咧，呢度又係好出名嘅。佢呢個樣產物咧出咗好耐㗎啦，係有賣點嘅，但好多人都唔知咯。但我食過之後咧，一路都記住呢隻好嘢嚟嘅。可以食翻呢個咁清新嘅蛋糕，同埋可以解啲膩嘅。因為菠蘿本身係偏酸嘅，同埋夾翻椰子落去咧，就係會有呢個椰子同菠蘿係其實都係夾㗎啦。再食得多啲。嗱，鹹檸檬加玉泉忌廉啊，唔係小忌廉，係檸檬溝忌廉。我影埋個夜景俾大家望一望。我係肥蝦，今日嚟到尖沙咀 YMCA 再臨閣食呢個泰式嘅自助餐。我初頭都唔知有啲咩特別啦，咁啊，泰國嘢經常食啦，去泰國又係食泰國嘢，喺香港又係食泰國嘢。雖然我中意食，但係就今次咧係不一樣的體驗。佢同泰國嘅一間米芝蓮嘅餐廳聯成。重新認識泰國一啲高質嘅食物、煮嘢食個技巧。咁因為係一個泰國廚師煮出嚟食啊，咁係真係食落去好不一樣嘅，同我哋街邊一啲小吃真係升華咗嘅。今次嚟我都覺得冇錯嘅，係真係食到高一級嘅米芝蓮味道咯。希望大家都啱啦，啱嘅就食多2件。
唔啱嘅就當冇睇過就得㗎啦，唔使太介意嘅。肥蝦好介紹。